得好天，梗係泊架車喺門口執嘢啦。執好晒，上車出發。大家好，今日咧 Long Weekend，我哋咧就去 Q Bear 嘅營地。今日咧我哋一個 party， 2架車揸3個鐘去 Q Bear 出發。Yes. Okay, you'll have to check in at the main office, so it's straight ahead and your second right. Okay. Thank you. That's the map for you. Thank you. Check in. How many people will be on the flight? 6 people, but we do have an a la carte, so we want that. 因為今次我哋3批人揸2架車過嚟，所以咧就要買 Additional 嘅 vehicle pass。先可以入到營區。唔知啊，喺邊？佢話500幾600幾嘛，一個迴旋處啊。我啱啱行過嚟，跟住見到500幾600幾，即係過咗龍咯。有個 park office 喺邊度先？呢個我隔離都有。嗱，我都話第一個或者第2個算啦。我哋行翻去 park office 度定位先咯。行錯路啊！翻轉頭啊！要過晒路唔過晒路。314喺正個 park office 隔離嘅啫喎。個 campground 大到蕩失路啊！以我哋去過幾個營地，我會記得咧，佢反轉嘅方向係睇唔到牌。你睇下個地圖都好複雜，係啊！佢要展開幾個 lighthouse。哦 shit！ 打死火燈。又唔好衝埋你啊！急剎啊！我見到佢。我知啊，我只係叫佢褪後啊。你嗰架做乜咁快啊？我唔知喎，好恐怖。好易行錯路啊！呢度。去邊度嘅嗰啲位？呢度啊？喺呢度附近嘅啦。就到啦 ，feel 到。呢度1路316。佢兜咗個圈，到啦。咁多張台，我哋啲營搬走佢咯，瞓喺張台上。我隻門係向呢邊開嘅 ，OK。你要諗埋 projector 個位喎。咁樣咯，就咁前後咯 ，OK 啊。佢喺度揀緊橡果，啱嘅就擺落個面度，擺落口度。塊面好脹。露營點少得營火啊！
今晚我哋煮雲吞麵，材料有免治豬肉、蝦仁、蛋，調味料呢就有豉油、麻油、鹽、糖、胡椒粉、大地魚粉同埋生粉。跟住攪埋一堆，再落啲葱花，然後就包得啦。由於技術有限，所以我哋徒手揸埋佢就算啦。哎呀，原來預多咗咁多添，咁啊聽朝要當埋早餐食。煮佢3至5分鐘。加埋個鹼水麵，食得。有汁啊！冇雲吞入面細佬竟然整糖洋炸雞咁正。好似日本嗰啲，日本人賣嗰啲，好正。羅神雞，哇！嗰個神雞就好食，笑死！啱啱炸起重。一家人圍爐取暖傾下偈，咁就一晚啦。早餐食沙爹牛麵，加埋呢個港式嘅奶茶。要執嘢走咯。你掉啊嘛，收咯，收工 ，Long weekend 完結，揸翻3個鐘翻屋企。俾我，我喺袋仔啊！